大家好啊！我同你分享下點樣解呢個環。呢個環係我做嘅，咁呢啲呢就係不鏽鋼，軟不鏽鋼。呢個2mm直徑，有啲細環。我啲環呢係冇開口嘅，係全部都密封嘅。所以咧係唔可以暴力攞出嚟。如果開口咧就扭下個口開咗，就無意中攞咗出嚟。咁我呢個環嘅設計咧係有啲特殊嘅。呢度背邊好滑嘅時候咧，如果咁樣揸就冇乜機會攞到出嚟。佢要咁樣揸，即係咁樣揸。跟住呢個咧，呢個圈要對角線咁樣擺。呢個圈要對角線咁樣擺，對角線咁樣對角線咁樣擺，跟住咧呢個扭一扭佢，跟住呢兩色咁樣褪入去咧，咁呢度佢有個開口咁嘅嗱，個地心吸力就將個環拉咗落嚟，咁佢就呢個可以攞咗出嚟啦。入去都係一樣咁樣擠入去，拉開用個手指咁樣擠，呢度一推佢。呢度咧，佢會有個扭動嘅動作，咁樣扭過嚟就呢個就係設計嗰個巧妙嘅地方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